各位小朋友，今日 Miss Jenny 想同大家了解下呢個字啊，係個愛字，佢嘅部首咧係心字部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佢點寫嘅。愛字到底係咩意思呢？佢又有啲咩配詞呢？我哋而家就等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啦。愛心就好似 Melon 仔將佢嘅愛心送出去一樣。關愛就係當人哋有需要嘅時候，關心別人，照顧別人。學會愛就係記得俾屋企人一個擁抱，同朋友分享玩具一樣啊！而今日第二個字，我哋嚟睇下嘅就係個信字，佢嘅部首咧係人字部，我哋用眼睛嚟睇下佢係點寫嘅。而家又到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，信字到底係咩意思，同埋有啲咩配詞啦。信心就好似我哋上堂嘅時候，好有信心咁舉手答問題。信任，我哋會將我哋心入邊嘅心事講俾我哋信任得過嘅朋友知道。學會信係相信自己好叻，亦都相信答應別人嘅事能夠做得到。今日學咗嘅愛字同埋信字，唔知大家又識唔識得用呢？平時又做唔做到呢？而家就叫爸爸媽媽將工作紙列印出嚟，諗住 Melon 仔教我哋嘅意思，再攞起我哋嘅鉛筆寫一次出嚟啦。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